經不覺，香港飛碟學會嘅 UFO TV 咧就嚟到第12集啦，我哋又見面啦。咁事緣11月頭啦，而家仲有1個月，到30號月尾咧，就係夏兆星嘅天眼講唱會，我哋有份去講飛碟啦。我哋講得，我哋唔唱嘅。咁我哋就當然啦，就請咗阿 James 咧，就會到時講一個喺麻陽縣發生嘅外星接觸事件。嗱，呢個咧都算係近期新開始嘅個案。咁我哋請阿 James 嚟講下啦。Hi Moon。係點啊？嗱，又見到你啦。係啊。嗱，咁我記得係2年前咧，我哋就喺我哋飛碟學會嘅每月飛碟學講座咧，就請咗我哋中國嘅頭號鑑證專家阿張正平先生，特登由北京落嚟。咁佢講所有嘅最新中國個案裏邊咧，就提起呢個麻陽縣嘅外星人科研站。係。咁嗰一次咧，佢擺咗幾張相出嚟，得差都未講完，我哋就即刻，我係最興奮嗰個，就問我哋可唔可以報團組團一齊去參加。即刻傳咗張紙係20幾個人簽名㗎。係啊，到依家我哋都未有一成團喎。好啦，係啊，你哋得個講字都唔做嘅。而家成啦，而家成呢個團啦，喺個宇宙號外雜誌度開咗團啦。好啦，麻陽縣喺邊嘅先？你答下呢個時間地點先，最基本資料啊。OK， 嗱，麻陽啦，你而家睇翻我個電視呢個地圖咧，雖然就係睇唔到喺邊度啦，我而家講俾你聽啦。麻陽咧就喺湖南省嘅。湖南省咧就喺廣東省嘅北邊，所以其實離我哋就唔係好遠嘅啫。咁咧麻陽咧，你指下佢。呢個就係湖南省咯。咁咧就有幾個名勝地區嘅，我哋所熟悉嘅，其中一個就係張家界，我諗好多人都聽過㗎啦。我都未去過。咁另外一個咧就叫鳳凰古城。咁你呢度咧睇到寫住鳳凰縣嘅，咁呢度有啲河嘅，好靚嘅，有個叫鳳凰古城。麻陽咧就喺呢度，麻陽苗族自治縣。張家界喺闊地圖邊？張家界喺上邊。上少少啫。張家界上邊係啦，冇錯，就都唔係好遠嘅啫。咁咧就即係咧跟住呢邊咧就係貴州啦，去到貴州。下邊呢度咧就係廣西嘅。所以咧其實呢度係好幾個地方嘅交界處嚟嘅。咁咧個大城市咧就呢度懷化。咁如果你坐火車去咧就通常就喺懷化轉車嘅，因為呢個麻陽咧就好細嘅，就好多車咧就即係冇直接去嘅。所以如果你坐火車嘅話，通常就去到懷化。懷化去廣州就好多車嘅，去深圳都好少。咁然後咧由懷化坐嗰啲旅遊大巴咧去麻陽咧，大約個幾兩個鐘頭到，就唔係好遠嘅啫。你如果去咗鳳凰古城咧，再坐車過去咧，雖然係好近，但係都要1個鐘頭，因為冚唪唥山路，咁啲風景就好靚嘅嗰頭。我知我哋同我哋啲 friend 咧，佢係搞旅行社嘅，咁佢又 pack 咗個旅行團咧。就話住懷化咧就唔夠靚嘅，咁佢哋坐高鐵坐到去長沙，係啊，坐到去長沙，然後就直情喺長沙坐巴士過嚟喎，個團係。長沙就好遠啦，你呢個地圖都見唔到啦，喺嗰邊嘅。係啊，佢話好遠啊嘛。係啊，即係就長沙就好遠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雖然長沙係有高鐵，但係你如果經長沙咁去咧，就兜好大個彎。Anyway， 咁如果旅行團就唔緊要啦，總之上車就瞓覺，落車咧就睇景啊嘛。咁啊係，即係唔使理佢坐幾耐啦架車。係啊，我唔知你哋即係我諗佢哋都有晒嗰啲固定嗰啲行程去呢個張家界。係啊，嗰日有一日我喺地鐵見到，就成個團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行程。係啊，其實係一個標準嘅行程套餐嚟嘅，只不過咧實在太近呢個鳳凰城同埋張家界啦，咁我哋就插咗有一日半係插咗落去，就係去訪呢個麻陽縣嘅外星個案嘅。係啊，因為通常去張家界都去鳳凰古城嘅。所以咧鳳凰古城離嗰度28公里嘅啫，所以就好近。好啦，
咁啊，你又去咗2次啦。係。阿張正平就去咗幾多次啊？ 5次。5次，無數次㗎啦。裏邊有啲咩古啊？從何講起咧？嗱，咁樣啦，我諗好多人未睇過關於呢個麻羊呢嗰個圖片啦，咁我就喺呢度 show 一下啦。即係你即係亦提過咧，即係11月30號啊，夏韶聲嗰個天眼講唱會咧，我會講少少，但係以我所了解嘅時間就好短嘅。係啊。所以咧，到時咧亦唔會 show 得好多嘢。咁我就趁呢個機會喺今晚咧都 show 多少少啦。即係雖然咧，即係呢個鏡頭就好細嘅啫，都睇得唔係好清楚。咁當然啦，最清楚就係親自去啦。係啊！你哋去個 trip 咧，去到咧就任你睇個飽啦嚇。咁喺呢度咧就係吊下你哋癮嘅啫。係啊！我哋諗住講唱會之後咧會有個 UFO 團啦。咁如果真係即係信眾要求，我哋都會特登搞個講座嘅。係。好難開始咯喎！我就 scroll， 因為都好多照片啊。好亭台樓閣，係咪佢哋自己起㗎？係啊！嗱，呢個咧就係正門啦。其實要介紹下個主人翁係咩人先。係，我一陣間 show 到嗰幅相，我咪介紹咯嚇。我而家就因為啲相個次序有少少。呢啲係事主自己起嘅。係啦，嗱，呢個就係正門。正門咧，佢就有一個好似啲假山咁啦，呢度兩邊。咁咧有個門口有個鐵閘，你睇到有個對聯就係兩球星人親兄弟，天下知我有幾人。外星人科研集，天下平等。咁啊寫晒啲資料。咁入到去呢度咧就有個好似個園一個花園仔咁嘅。咁我睇下，真係唔好意思，因為嗰啲圖片咧就唔係按次序嘅嚇。咁我就。飛碟模型喎。係啦，嗱呢個咧入到去嗰個花園後邊咧又有另外一個門嘅，佢叫和諧門嘅呢個。咁呢個和諧門咧個對聯就星球人類須平等啦，和諧大道通外星。咁啊細嗰啲字我就唔睇唔讀啦，因為我都睇得唔清楚。你哋有興趣咧就可以上。自己去讀。自己去讀就得，你上阿張正平嗰個博客咧應該都有嗰啲資料嘅。咁咧就嗱呢個咧睇到呢度就係個正門。咁正門外邊咧有個叫一站橋嘅，下邊咧係有條溪澗嘅。咁影呢幅相嗰陣時咧，呢個溪澗嘅水就唔係好多，但係我第一次去咧，即係2012年8月去嗰陣時咧，喺湖南省就落大雨。即係泛濫啊！直情大到呢度啲水咧就好似個瀑布咁樣湧出嚟嘅，所以就好強嘅啲水。咁咧呢度橋咧就係用石屎起嘅，你睇到佢起得非常之穩固。咁咧就即係好多人就唔領略到咧，你要明白起呢啲嘢嗰兩個人咧，我話 actually 講係講3個人，其實得2個人嘅啫，因為嗰個爸爸咧向老先生咧。就年紀已經好大㗎啦。其實最主要事主就係阿爸爸向老先生。係啦，向寬鬆，佢個名叫向寬鬆。咁咧係起呢啲嘢就靠佢嗰2個仔，二哥同埋嗰個三哥。咁2個後生仔咧，你要明白佢哋書咧，我諗中學都未畢業嘅，即係高中未畢業，可能讀到初中。佢幾年免費教育一定要讀嗰隻啫。係啦，免費教育一定讀嗰隻嘅啫。係啦，咁啊跟住就冇讀㗎啦。但係佢哋點有嗰個能力，點有嗰個技巧去起呢一樣嘢咧？佢哋係農民係嘛？係啦，係農民嚟嘅。即係佢讀完書啦，佢都係去耕田嘅啫。係啦，冇錯啦。咁佢嗰個第3嗰個細仔咧，佢係去過東莞打工嘅，所以佢啲普通話就講得比較標準。嗰個二哥咧，直情即係講晒本地嗰啲湖南話，就我都聽到耳都側埋。但係咧，總之咧。佢哋都係農民，係未受過呢啲教育，未做過建築，佢竟然可以起一條拱橋，呢個係拱橋嚟嘅喎，喺一個溪澗上邊，呢個係好考究功夫。咁我亦問過佢，咁你點識點起呢？全部都係外星人教佢哋點起，所以佢哋識點起就係外星人教佢，逐步教。咁咧佢哋就起到好多嘢啦，咁呢個個一站橋啦，咁。我睇下跟住，嗱呢度你睇下嗱，呢度喺入邊咧喺個山坡嗰度咧有啲樓梯一路上個山嘅，係即係做得非常之好嘅。
好斜喎！好斜㗎。佢哋亦起咗好多，但係好可惜咧，就未完工。因為點解咧？又係一個 long story 啦。因為咧，佢哋起咗17年，但係咧就同當地啲村民同埋啲官員咧就產生好大嘅矛盾。因為當地啲人係反對佢嘅，唔想佢繼續起嘅。咁咧並且咧，佢哋其實咧就有咗合約，佢哋將佢哋好嗰啲地咧就換咗呢塊地。包括山上邊有好大塊地咧，應該係歸屬呢個向老先生嘅。咁佢預備起呢個科技園嘅，但係咧當地啲人就反悔，就話咧上邊嗰啲地係屬於公家嘅、大家嘅，唔係屬於佢哋嘅。咁佢哋就冇辦法，所以就俾嗰個外星人知道呢件事之後咧，就叫佢哋停止繼續起啦。所以咧就係未完工，因為其實一路上山咧嗰個地方好大嘅。但係好可惜啦。即係當地嘅村民同佢哋唔配合，所以佢哋要被迫放棄，就起到一半就停咗啦。即係呢個民意令到佢又調翻轉。你可以咁講啦，當地嘅民意啦。嗱呢度咧就行咗入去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建築物，呢個建築物就係最大㗎啦。行到入邊叫做不二殿。呢個未上山嘅係嘛？未上山嘅，呢啲全部係山，即係喺個溪澗嗰度開始落嚟嘅，就全部未上山。上山冇起到啦，停止咗啦，所以亦冇嘢睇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最大一個建築物啦。你睇到有3棟門。嗱，我喺2012年8月去嗰陣時咧係鎖住嘅。咁呢啲相咧應該係2012年10月張正平去嗰陣時影嘅。呢啲相我係喺佢嗰度攞翻嚟嘅。咁咧。就呢個門就鎖住，聽佢哋講咧，入邊係藏咗好多筆記，即係嗰啲 notes 啊，就係外星人講好多關於科技嘅嘢，咁咧由嗰個向老先生就係手錄嘅，全部寫晒出嚟，咁就預備喺將來而家我係講緊2012年啦嚇，將來咧就會公開嘅，但係好可惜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喺今年就發生咗一件事，就咩事呢？喺2013年大約9月尾10月初嗰陣時啦，準確我就唔記得咗啦。啲外星人就發覺佢哋有辦法知啦，我唔知佢點知呢。有人有辦法知啦。預備整爛個鎖入去偷嗰啲資料。即係放咗風，於是有人聞風就想攞料。唔係。即係啲人，當地啲人個個都知道入邊有秘密㗎，因為鎖住啊嘛個門，你無端端鎖住個門做咩啊？入邊一定有秘密。咁咧，當地啲人唔知邊個啊？就係預備入去偷。咁外星人知道咗呢件事，即係預先知道咗呢件事。知道咗之後咧，佢哋就指令嗰個第三仔將入邊嗰啲嘢攞晒出嚟燒晒。哇！好可惜。係啊，好可惜。佢燒晒嗱，咁燒晒之後，過咗大約3日咧，真係有人半夜3更咧，就走去鋸爛咗啲鎖。嗱，一陣間會有一幅相，我會俾一幅相咧，就影咗個爛咗個鎖，係真係俾人鋸嘅。呢2個門嘅鎖俾人鋸爛咗，呢個鎖就冇鋸到。咁但係因為入邊係通晒㗎嘛，所以佢哋鋸呢2個鎖已經入得到去。咁咧入邊咧就好可惜，所有啲秘密全部燒毀晒，就而家就冇秘密。咁一陣間咧有啲相咧，你會睇到入邊有啲乜嘢，好簡單嘅啫，入邊而家就乜嘢都冇啦，幾乎。阿向老伯係咪直情坐喺呢個房呢間屋裏邊去抄寫㗎？唔知，應該唔係，應該唔係嚇。佢應該喺佢屋企嗰度抄寫，佢只不過儲存喺入邊。儲存入邊。並且咧嗱，我而家亦講一講啦。喺呢個殿咧，其實係坐喺嗰條溪澗上邊嘅。直情喺上面啊？係直情喺上邊嘅，喺呢個殿下邊咧有條溪澗落嘅，所以係凌空架起嘅。嗱，呢個又係即係好考究你點起凌空架起一間屋咁鬼大一間屋。哇！睇落好似喺山度嘅啫喎。係啊，但係佢下邊係通㗎，一陣間會有啲相影到下邊嗰個地基係點樣樣嘅。並且咧喺呢個下邊咧有個地方咧係擺咗一個飛碟模型嘅。嗱，呢個講到明就係一個模型，即係一嚿圓嘅石屎嘅啫。
即係成個大廈最正中嗰個位嘅底下。係啦，就 well exactly 係咪正中我就唔知，左右就係中啦，但係前後係咪正中咧我就度唔到啦。應該係中間往後靠少少。more or less 啦。但係咧就好明顯就喺呢個電下邊嘅。係。咁點解佢揀嗰個位置整個飛碟模型咧？我就唔可以解釋啦，我就唔知啦。咁我估肯定係有佢嘅原因。一陣間我俾你睇下。我都可以陰謀論話傳開佢話燒咗，等佢哋唔再揾喎，未必係燒咗㗎嚇。唔係，真係燒咗，因為我哋睇到啲灰。我啲灰啫。因為去到嗰個第三仔話俾我聽，嗱你睇唔睇啲灰啊？我哋就喺呢度燒咗啦。睇得到嘅，嗰啲痕跡都睇得到。即係嗰兩個仔自己燒咗佢。嗱呢個就係嗰個電下邊啦。睇唔睇啊？呢啲水嚟㗎，你睇到係倒影嚟㗎。啲水好清澈喎。係啊，你睇到個倒影啫。嗱，咁你睇下呢啲冚唪唥係撐起晒啲地基，上邊呢度就係嗰個不二電嗰個底部嚟㗎啦，凌空掛起㗎。我話俾你聽，我叫你起呢樣嘢都好難，你點起咧？我哋讀得書多過佢㗎啦，已經。係啊，但係佢哋可以竟然兩兄弟，佢哋用咗17年嘅時間，用晒佢哋啲積蓄。嚟起咗好多好多呢啲，咁嗰個我順便就講一講點解外星人叫佢哋起呢？因為外星人呢原本呢就想用呢個地方作為佢哋嘅休息地方。喺呢個地質生物學嚟講呢，起一個咁嘅地方喺條河間上面呢，好似係有好又有唔好，感覺上我覺得好似好多能量嚟啊咁。佢可能起法，我諗佢哋一定有佢嘅原因㗎啦。我諗即係我哋俗稱所謂風水好好啦，好靚嘅地方啊。咁可能有啲好似你話，即係有啲能量嗰個源泉喺度都唔定。總之咧，外星人本來咧叫佢起呢個叫外星人科技站咧，個用意係俾大約有成1000幾2000人啲外星人喺度休息嘅。1000幾外星人？冇錯啦，1000幾2000人喺度休息。咁然後咧，佢哋繼續喺呢個太空去四圍去歷險咧，呢個係佢哋個中轉站。嗱，咁好多人就問啦，哇，1000幾2000人佢住喺邊啊？冇辦法解釋，我唔知。總之咧，佢哋解釋咧，佢哋話咧，呢個就係佢哋休息嘅地方。所以有晒啲亭台樓閣嘅。咁但係你話1000幾2000人佢匿去邊啊？我就唔知啊。所以要咁大個殼啦，係嘛？嗰個殼係咪佢哋喺嗰度休息咧？我唔知，老實講。嗱，呢個咧就係向老先生個屋企。嗱，呢位咧就係向老先生啦，喺度打緊電話呢個。呢個就係佢個三仔。呢個係其中一個探訪者啦嚇。你睇到佢間舊屋，呢間舊屋就好舊噶啦。一陣間可能仲有啲圖片影到入邊嘅，非常之舊嘅一間屋。你睇到佢哋嗰個生活情況咧，其實好落後好窮嘅，佢哋冇乜錢嘅啫。咁呢度咧就有個啲廚房啊，下邊有啲煮嘢食嗰啲地方啊。呢度有個茅廁喺度嘅。仲係用茅廁添啊！係啊，茅廁臭到嚇死人。並且咧，一到夏天咧，啲蚊多到離晒譜。嗱，呢位咧，我諗個個都認得佢就係張正平啦。呢個就係向老先生同埋佢第二個仔。向老先生咁樣影都幾有型喎。係啊。佢即係好有個性嘅。嗱，sorry， 褪翻轉頭先。嗱，呢度就係佢哋嘅所謂客廳啦。你睇到係好爛嘅，即係家嘈四壁呢句嘢就好似嗰啲慈善團體話要捐助貴州嗰啲窮嘅家庭嗰個客廳嚟喎。係啊，就係咁啊！即係你睇得到係乜都冇㗎嚇。咁呢個就係佢哋嘅客廳啦嚇。一張爛凳，一隻爛台，一隻。所以佢哋真係的確係冇乜錢嘅人，但係咧好好客，即係我喺2012年8月去嗰陣時咧，幾乎日日都請我食飯，係早午晚餐嗰類，即係3餐包晒，並且仲湯雞殺鴨，為我一個人喎，湯雞殺鴨餐餐都係，我都唔好意思，我話其實我想食多啲菜嘅，但係佢哋好好客，係啊，佢哋認為你係。佢當你係貴賓咧，佢一定係湯雞殺鴨，但係真係好好食。咁即係其實真係好少 visitor， 好少探訪嘅喎，咁樣。今年就多啲咯，舊年都好少。今年開始。
因為其實咧嗰個乜嘢令到突然間多人知咗咧？就係張正平咯。啊！張正平將呢個資料散發出去啊嘛，跟住引起好多人嘅注意。佢係由幾時開始去第一次？佢就係舊年2012年10月啊嘛，我係2012年8月。我去之前呢，就有一個人去過嘅，就喺上海有一個人，叫咩名唔記得咗啦。佢呢就係第一個去嘅。我記得講座嗰日，我問阿張正平：你啲相邊度嚟㗎？佢話唔係佢自己影，係嗰啲 friend 影嘅。係啦，就係嗰個人。咁就係。咁嗰個都好傳奇啊！嗰個人點知呢件事？嗰個人呢，就有一次無意中睇到原來麻陽縣呢有個網上電視台。咁呢個網上電視台呢，就訪問咗呢個向老先生。咁我呢，就經過我喺2012年嗰陣時，經過不斷嘅即係喺嗰個網上不斷嘅搜尋呢，我都揾到呢個片段嘅。咁呢，呢個上海呢位仁兄呢，佢就睇到呢個片段。佢係啲乜嘢底蘊嘅人咧？咁好奇嘅。係啊，總之佢又睇到呢個片段，所以咧就即刻就即係有辦法就揾到呢個向老先生。其實佢係揾到當時係揾到呢個向老先生嘅侄仔，即係呢個細仔個堂哥就唔係揾到個向老先生。嗰啲咧就係啲電視從業員啊、作家啊、網上電台嘅人啊，或者係硬係要發掘好多呢啲嘢嘅。係啊，可能古靈精怪人嚟㗎啦。係啦，咁佢哋知道，因為佢哋係麻陽縣㗎嘛。咁佢哋聽到有呢件事啊嘛，所以就專登即係訪問，有呢個片段就擺上網嘅。咁呢個上海呢個人呢，就睇得到，即係睇到呢個片段之後呢，就 contact 到佢哋嗰個侄仔，然後呢就走咗去揾佢。佢係應該係6月嗰陣時去嘅。我就8月去嘅，即係我幾乎係第2個去㗎啦。咁呢個上海嘅人嚟探完咧，當係第一個探訪者，佢仲做咗啲乜嘢咧？冇，就話俾張正平聽啦。佢即係純粹自己個人興趣。係啊，佢都係 UFO 發燒友啊嘛。都係研究啊嘛，佢都係研究呢啲啊。咁佢就講咗俾張正平聽，咁張正平就10月去嘅。10月去咗之後咧，就開始喺佢個博客嗰度咧，就一路長篇連載啦。咁咧仲有一個小插曲嘅。我係8月去啊嘛。咁咧去完之後咧，佢哋我俾咗我個手提電話俾個細仔啦嚇。咁咧就張正平咧就10月去啊嘛。張正平去完之後，應該去完之後啩，可能去之前啊，我唔記得咗啦。嗰個細仔突然之間有一日就打電話俾我，佢話：喂，佢話你係咪你將我哋呢啲資料擺上網啊？我話我冇喎。佢話我估應該係張正平。咁我話咩事啊？佢話外星人睇到好唔開心，因為點解呢？登嗰個人呢係改咗個內容嚇。咁我啊上咗張正平個博客，我睇過嘅。咁我發覺其實張正平冇改到內容，但係呢，原來佢話緊張正平。係啦，佢呢就即係喺嗰邊外星人講嗰啲嘢入邊呢。佢就用個括弧咧加插咗佢自己個 comment， 佢自己嘅評語喺嗰邊原文嗰度咧，佢插咗佢啲評語入邊。即係嗰啲係個碑嗰啲文咁樣嗰啲。係啦，碑嗰啲文佢就登咗出嚟。佢嗰陣時應該仲未去嘅，即係未係10月。即係我8月去完之後翻嚟冇幾耐咧，佢哋就打電話俾我，佢話外星人好唔開心喎，因為你哋改咗我個內容。哇！Jeff，原來你係第2個 visitor，仲早過張正平。仲早過張正平。好嘢！咁咧，鼓掌。咁咧就即係我啊即刻上去張正平個博客睇下咩事情啦。咁我睇到佢用嗰個括弧就擺佢啲評語。咁外星人睇完之後咧，就通知咗佢哋話唔得，你如果要登我哋啲資料，一定要成篇完整，一個字都唔可以改動嘅，寫晒出嚟。咁我咧就將張正平個電話就俾咗佢，同埋咧我亦打電話俾張正平，我話：喂，你唔外星人話你唔可以咁做啊！你一定要將你啲評語抽晒出嚟，唔好得罪外星人啊！係啦 ，anyway， 咁咧後尾咧佢亦有 call 到阿張正平，咁咧就澄清咗呢件事。咁張正平以後咧就刊登外星人講嗰啲嘢就唔加評語啦，因為佢知道係唔即係外星人唔中意呢一樣嘢。咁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睇到咧，佢哋呢家人咧，第一冇即係文化唔係好高啦，第二佢哋亦冇乜錢啦，
所以佢哋冇電腦嘅，佢哋電腦係乜佢哋唔知，網係乜佢哋係完全冇概念。直到幾時呢？就係10月張正平去嗰陣時帶咗個電腦，咁俾佢哋睇，嗰陣時佢哋先知道係乜。其實呢，佢哋即係喺即係知道外邊嘅世界類似嘅嘢咯。佢哋係唔知嘅，唔識呢啲嘢，所以呢，所有張正平鋪上去嗰啲資料呢，係外星人話翻俾佢哋聽，唔係佢哋自己睇得到。佢 in fact 佢哋到今時今日佢哋都睇唔到，因為佢哋冇電腦。啲小鄉村亦冇網吧嗰啲嘢嘅，所以咧佢哋亦唔識點樣上網，所以完全係冇 idea。但係咧每一次咧都係外星人話翻俾佢哋聽，佢哋就成件事真係好單純、好 pure 咁喎。係啊，呢個咧就喺嗰個前門就喺嗰度啦嚇，嗰個不二殿就喺呢度啦。咁中間咧就有啲水㗎，我啱咪話有個溪澗。好似一個石船咁喎。係啦，呢個係一個石船嚟嘅，似我哋沙田嗰隻細啲。係啦，呢個就好細嘅啫。咁下邊就有水，咁點解有水咧？因為佢嗰個溪澗咧，嗰頭咧就 block 起咗嘅，即係整咗個水池仔咁嘅。應該係有個水池嘅，但好可惜，今年咧成個水池都俾上邊沖落嚟啲泥沙咧填滿晒。咁點解咧？就原來咧佢哋預備喺上游嗰度咧，就起一個叫防沙堤嘅，但係咧啲村民唔俾佢哋起，所以咧一落大雨咧，啲泥沙全部沖晒嚟，填滿晒。其實呢個池好大嘅，填滿晒之後咧，入邊啲泥沙多到我諗你要掘翻出嚟都有排你掘，係非常之多。咁佢哋已經放棄咗啦，唔繼續去搞。咁你睇到其他嗰啲設備，你睇到好多啲碑文，呢啲碑文全部都係啲外星人講嘅嘢，係叫咗佢哋公開嘅，即係可以公開嘅資料。咁佢哋就全部喺啲碑度寫晒落去。本來係預備挑嘅，但係佢哋冇咁嘅能力，亦冇咁嘅錢，就係請個挑工嚟，即係鑿喺嗰啲石度，所以佢哋淨係寫上去啫。咁久唔久又要翻寫嘅咯喎。係啊，好多都甩色啦開始。呢個咧就係入邊嗰棟門啦，我啱啱講。咁呢度亦有個小故事啦。你睇到呢度有個亭啊，六角亭。呢邊亦有個六角亭嘅。起呢個又係好考究啦，又係外星人教佢嘅。佢話當地嗰啲起屋嗰啲人啊，都唔識點樣起。當地嗰啲都唔識起。都唔識，因為真係好難起㗎。呢個六角亭，你點樣去起咧？全部都係外星人教佢哋。佢哋初初都話我都唔識點起啊！咁佢哋唔肯起嘅。咁後尾外星人就說服咗佢哋，並且係答應教佢，所以佢哋就起得到。咁有2個六角亭，好難起嘅。呢個就係咁我而家去第二段。咁講到嚟呢度，阿 James，你覺得你可信性有幾高啦？喺未知晒啲嘢之前，問下阿 James 先。你信唔信啊？有幾信啊？你要明白咧，其實我以前都講過好多次㗎啦。我對任何呢啲咁嘅事件咧，我都係抱住一個我叫懷疑態度嘅睇嘢。懷疑嘅態度嘅意思即係唔係信亦唔係唔信，而係係咪有咁嘅事咧？因為我留意到咧，如果我抱住一個懷疑態度嗰陣時咧，我係睇多好多嘢嘅。好多人信咗咧，佢就係睇到佢信咗嘅嘢，佢唔信嗰啲佢睇唔到㗎啦。如果你唔信嘅話，就乜都睇唔到啦。明唔明啊？即係兩個都有個害處嘅，但係如果你抱住一個懷疑態度咧，你會睇多好多嘢。咁我建議所有人，如果預備去參加呢個團咧，去當地考察咧，係抱住一個懷疑態度去睇，你會睇多好多嘢出嚟。